食完中午飯咧，就嚟到呢個漓江景區。咁我哋諗住，我哋個團咧就係要搭呢個遊船咧，就欣賞漓江嘅景色嘅。咁就係我哋一陣間咧要去嘅地方啦。咁一陣間再拍俾大家睇下啦。上咗船之後，仲有咧補充一下呢個咧漓江呢個遊船咧，就喺呢個興平古鎮興平古鎮呢個地方上船嘅。仲有同大家講咧，20蚊嘅人民幣背景咧，就係漓江呢個風景嘅，用漓江嘅風景嚟做嘅。OK， 俾大家睇睇呢幾個山峰即係呢度上船啦，碼頭啦，咁就已經睇到幾個山峰啊，好靚啊同埋呢幾個山峰咧，就係頭先啲人民幣20蚊咧，20蚊嗰個背景嚟嘅，就係呢幾個山峰啦。OK， 俾大家睇下呢個碼頭啊，同埋後邊咧山峰嘅背景啦，係啦，20蚊人民幣嘅背景就係呢度。OK， 俾大家睇下啦。OK， 呢個就係20蚊啦，人民幣嘅背景呢中間呢個山峰一模一樣咁大家對比下啦。20蚊係咪一樣呢幾個山峰咯，咪就係咪大家睇到啦，係咪一樣呢個係第一個站咧，就喺度拍照嘅，同埋有個老人家咧就拎住2隻鷹啦咁你可以拍照啦呢都可以OK。可以啦，在螺絲山的右手邊第2座，山頂部分呢有一塊白色沒有長草的石壁，白裡透紅的，像一個美女臉蛋一樣，眼睛、鼻子活靈活現。這座山峰叫做上到2樓呢個甲板咧，就俾我哋拍照拍啲視頻啦。咁大家睇到中間咧，呢個就係小鯉魚鯉魚躍龍門，佢哋叫做。係咪即係最細嗰度好似呢個鯉魚嘴咁係咪咁隔離咧，呢3個咧跟住我鏡頭大家有3座山峰嘅咧，就係元寶似元寶以前嗰啲元寶咁叫做元寶峰咁中間嘅鯉魚嘴，鯉魚躍龍門明唔明大家睇到鯉魚躍龍門同埋元寶3座山峰就係元寶啦，元寶峰。OK， 如果唔係頭先嗰個工作人員咧講解咧，你係唔知道佢係似乜嘅所以一定要聽嘅一定要聽書咁我哋喺度再拍一下先啦咁好。咁樣慢慢拍過嚟啦大家睇到呢度咧幾個山峰啦就係中國人民幣20元嘅背景圖啦，就係呢幾個山峰啦。OK， 大家睇到啦，係咪？咁順便拍埋其他山峰俾大家睇下漓江哇真係正360度拍俾大家睇 OK good 而家咧就嚟到呢個銀子岩咁一個行山洞啦咁呢個又係打卡點嚟嘅，好多人
係入到嚟呢度啦岩洞入口啊 ，OK。哇，好犀利啊！呢個岩洞好高啊，拍俾大家睇下啦。哇，好靚！嗱，呢個石岩咧就係叫孔雀迎賓啊，呢個岩石叫 OK。俾大家睇下上面啲岩石一根一根咁樣，哇，一吊住啊！哇，好靚啊！打埋啲燈光。喂，大家睇下呢個岩洞啊，個頂部，哇，係咪好壯觀咧？好靚唔靚？係咪好神奇啊？哦！冰城，南國呢個叫南國冰城啊！呢個叫南國冰城，係咪好似冰雕啊嘛？拍下呢個啦哦，犀利啊！真係靈芝仙草啊！呢個咧叫咧金鎖匙啊！呢個岩嘅形狀咧叫金鎖匙啊。OK， 好，似唔似一把鎖匙啊？似一把鎖匙啦，係咪啊？這邊是它的係啦。睇下呢邊幾犀利。你進了哪屋的話，我跟你講，你自動就帶個這個玩具。拍俾大家睇啊！係咪好靚啊？哇！真係呢個叫咧佛祖論經啊！哇，係啊，佛祖論經啊！係啊，好似啲佛頭啊嘛，呢度係咪好似啲佛像咁啊？好多佛像啊聽經啊，聽佛經啊！呢個咧叫做咧音樂石屏啊，音樂石屏，俾大家睇下，哇，好壯觀！呢個咧叫咧龍脊梯田，係龍脊梯田啊，係咪啊？好似啲梯田咁啊！俾大家睇下龍脊梯田，哇，成塊好特別啊！呢個咧就係搖旗仙境啊！搖旗仙境啊！呢個叫觀眾。呢度都係搖旗仙境啊！成塊啊，即係成個仙境咁啊！真係，係咪啊？好靚啊！真係好靚。呢個咧叫金盤雪松啊！呢一棵叫金盤雪松啊！犀唔犀利啊？呢個咧就係叫銀紫鑽石，銀紫鑽石啊，金光閃閃啊！呢個咧就係叫咧雪山飛瀑，即係瀑布嘅瀑啊！雪山飛瀑。不要把它當成雪。大家睇下呢條擎天柱啊，一柱擎天啊！哇，幾高啊真係！喺呢個角度拍俾大家睇下擎天柱。
哇，有一道門添嘛，好似係咪啊？似唔似門啊？即係右手邊啊？門太漂亮了。哦，呢啲先叫堅料啊嘛，大佬，呢啲真係堅啊！嗱，呢一碌咧就叫神奇雙柱啊！嗱，兩條柱啊，係咪先？兩碌嘢啊，係咪啊？神奇雙柱。嗱，最右手邊嗰把咧就係叫做混元珍珠傘，即係好似把遮咁啊！哇，混元珍珠傘啊！最右手邊嗰碌啊，係咪啊？似唔似一把遮咁啊？好似啊，係咪啊？風爐石。哇！呢個咧叫四世同堂啊！四世同堂即係話有老有嫩啦嚇，有啲岩石，有啲係啱啱即係冇咁耐啦歷史，有啲咧就好長啦啲歷史。咁叫做四世同堂啊！鐘乳石啊，四世同堂嘅鐘乳石，大家生活一齊，係咪啊？合家平安啊！嗱，俾大家睇下呢一塊，哇，係咪好靚啊？幾正啊！真係。哦，我們爬到那個擎天柱後面了，已經爬到擎。嗱，呢一塊咧就係叫壯錦新輝啊，叫做壯錦新輝。係咪啊？都幾大塊啊！真係。嗱，呢碌咧就係叫冰淇淋啊，即係雪糕啊，最大嘅雪糕啊！啊，冰淇淋啊！嗱，呢一塊咧叫藝術長廊啊。嗱，呢一塊咧叫萬年靈芝啊，萬年靈芝就係呢一塊啦。這個，我跟你說，最上面是這個。啊。哎，對對對，這個。就這個圓盤圓的嘛。大家睇唔睇到啊？有一塊靈芝啊，上邊白色嘅咧，萬年靈芝啊。OK。嗱，呢一塊咧就係森林公園啊，自己發揮下想像力啦嚇，似唔似啦嚇？好似森林公園咁啊嚇，係咪啊？吹兩個，OK。嗱，最後啦一個景點啦，叫雄獅送客啊！似唔似一隻獅子噶嘛？獅子山下咁樣，雄獅送客咁啊！我哋結束呢個銀子岩嘅旅程啦。嗱，最後咧，喺度坐呢個咧，真係吊帶呢個纜車啊！落山啊 ，OK， 好特別呢個。咁啊，門票包埋嘅 ，OK。咁我而家去啦，就係坐呢啲咧吊車過去啦。佢哋叫索道，35蚊一位，要俾錢㗎嚇。